然後呢個學生公寓呢，上樓之前呢，呢度有幅嗰啲嘅 Hikari Kabe 光壁畫咧，我覺得幾特別嘅。一個用唔同顏色咧，就代表晒呢個區嘅唔同嗰啲嘅嘢啦。例如黃色咧 yellow 咧，佢就係代表嗰個火車站啊，或者嗰條線路啦、鐵路啦。跟住 white 度啦，住宅街啦。跟住 grey 商店街啦。跟住red 度紅色。跟住仲有 purple 係紫色啦 ，green， 跟住 blue 啦，不過都唔係寫翻嗰啲本身嘅啫，佢全部用晒卡塔加納。咁就話晒俾你聽，呢度附近佢用一幅類似呢啲後現代顏色表達佢啲藝術主義，表達咗呢個區嗰啲唔同嘅設施嘅 distribution 嘅分佈。